Hello， 有两个礼拜啦。话时话，28号嗰日有冇去到会展睇 ITV 一周年庆典啊？咁你又有冇嚟到我哋嘅互动游戏自个摊位先？讲翻今集，我哋除咗会有 Sci-Fi Filter 嘅爆机攻略之外，仲有早排喺日本举行嘅东京 Game Show 嘅片段睇啊。另外仲有 DC 嘅死人屋二同埋把死人枪嘅介绍啊，就梗系唔少得啦。新 Game Show。上一集叫做 Parappa the Rapper， 所以就玩 rap。今集顧名思義，阿 Lamy 咧就攞住個電吉他咧，周圍同人 jam 歌，啲歌都唔錯噶。玩法基本上同上集一樣，即係大家要跟住指示撳翻相同嘅掣。當你喺玩到 cool level 嘅時候咧，係可以自由咁輸入指令嘅喎。入得好嘅話咧，會搞到個畫面閃來閃去噶。如果閣下咧玩爆機之後幾次之後啊，仲可以用翻上一集嘅主角 Parappa 嚟玩啊，啲歌全部唔同曬嘅，都幾抵玩嘅。除此之外，仲會多咗兩個人一起玩的 Two Play Mode， 同埋一人玩一句鬥高分的對戰 Mode， 可以話是主流 game 之外的另一個選擇。遊戲玩法同多年前嘅 N64 遊戲孖寶賽車好相似，不過就加入咗特殊能力，而且又會有更多人物同埋 item， 啲 item 仲可以儲到三個咁多，有啲仲會 level up 添㗎，令到個遊戲性增加咗唔少。而遊戲亦都有多種模式以供選擇，除咗 Story Mode 之外，仲有包括自由選定四條賽道以得分定輸贏嘅 GP Mode， 以三對三接力嘅 Relay Mode， 同埋一場定輸贏嘅對戰啊 Two Play Mode。再加上爆機之後會有 Parameter Edit， 俾你增加角色嘅能力，用嚟喺 Story Mode 以外嘅賽事度用嘅，仲有隱藏人物用添嘅，大家努力爆多幾次機啊！好多年前曾經大受歡迎嘅卡通片 IQ 博士，主角當然係乜都敢試嘅小雲啦。由於今集採用新一輯嘅人物設計，即係已經唔同原作者鳥山明嘅手筆，所以啲人物個樣都唔同曬。開頭咧真係有啲唔慣嘅。遊戲嘅玩法當然係玩嘅朋友控制住小雲喺天神村四處冒險。由於小雲喺開頭咧乜都唔識做嘅，所以要一步一步咁去學習。而且除咗千平博士之外，小西、太郎、小紅佢哋都會幫小雲學習新動作。而小雲最愛嘅梗係米田共啦。見到嘅話，記得走埋去掂下佢啊！話說 Cyber 呢套卡通片係日升當年殺出血路之作，水準之高，成績之好，可以話係日升最強之作品之一啊！不過咧，講到 game 呢方面咯 ，Cyber 咧就真係史上最強之老點啊！玩 Cyber 唔玩賽車 game 已經係一個暗湧，跟住見到佢咁高張玩 Adventure 咯，諗住實係有啲乜搞作啦。點知咁快就俾佢扇一鑊啊！成隻 game 一隻字講曬唔悶。賽車嗰陣嚟嚟去去都撳粒掣，指令就要玩選擇題喎。頭尾過兩三架車就玩完，之後賽完車仲慘，要你周圍同人傾偈啊！真係俾佢咧悶到甩碌啊！至於唯一嘅渣拿咧，就係個 mini game 咧都幾得意。喂，老細，聽講人哋只孖叉安同埋阿媽曲好收得喎。嗱，老細，我哋假假地都有隻裝甲騎兵喺手啊，不如你批錢過我出隻 game 咧，幫你賺錢啦。老細，我衰咗啦。係，我認我做隻 game 嗰時有啲吞薄，我做個畫面好爛，但我冇諗過古古仔對隻 game 咁重要㗎嘛，所以我咪求求其其做爛啲去呃人囉。我又諗住有啲人見到裝甲騎兵四個字就會發曬神經去俾錢㗎啦，所以隻嘢操作好差我都冇理，我抵死，我將你啲錢抌曬落海。呢隻遊戲嘅故仔，主角就係原本已經係一個神槍手嚟噶啦，但係咧為咗報仇，所以佢去學埋日本刀添喎。所以呢隻 game 度咧，大家除咗可以離遠用把槍射下射下之外，仲可以走埋去係咁斬人啊！而且主角仲有好多必殺技添啊，拎住把刀左劈右劈真係爽噶。不過控制方面就做得唔係咁好啦，好多時俾人打緊都走唔甩啊！而遊戲入面嘅間隔咧，基本上都唔係講人話嘅，聽到嘅都係重重重，都幾古怪嘅。而每當打低咗嗰班嘅大佬之後咧，玩遊戲嘅朋友啊，仲可以連撳嗰陣係咁斬，係咁斬，將個大佬分屍添嘅，仲有主題曲襯底㗎。
到咗99年先至出到嘅《拳王98》，今次 PS 版嘅表現都算唔錯，加咗個 Survival Mode 同埋畫集，入面有啲圖仲係未公開添嘅，而且啲偷格情況都算唔多，而且會係某啲較大人物嘅身上邊先至會出現嘅。而且因為 PS 版有得用 shortcut 啊，即係撳一個或者兩個掣咧就可以出到必殺技同埋超必殺技，所以咧大家想出啲被譽為神技嘅連招都唔係咁難嘅啫。不過最抵鬧嘅都可以話係個撈碟時間啊，雖然比上一集快，但係都要等成十幾秒啊，真係等到咩都長啊，陰公！相信有好多 DC 嘅朋友都會等埋呢隻憂鬱史丁加等到頸都長㗎喇。不過相信大家玩過之後呢都幾失望嘅。冇錯，遊戲個畫面係好靚，但係啲配音呢就真係麻麻啦。主角唔認仔大家都知㗎喇，最慘呀仲係啲動作呢都唔係好嘅，走起上嚟古古怪怪咁。不過最差都係嗰啲係咁轉嘅視點呀，都唔明點解行一條直路呢要轉成四五個視點，簡直係為咗阻住你而設嘅。而某遊戲雜誌的編輯咧喺只 game 出之前咧強硬推介話一定要玩喎，不過 game 出咗之後咧佢就提都冇提啦，大家又點睇啊？玩落絕對係夠爽嘅一隻 game 啊，因為 DC 嘅機能問題啦，所以基本上你都唔會覺得佢有撈過碟咁滯嘅。而且因為 DC 同類型嘅 game 都唔多，所以都有好多朋友買翻屋企玩下嘅。即系 game 除咗人物够多同埋难度唔系咁高之外咧，连冇玩开格斗 game 嘅朋友咧都可以玩得掂嘅。最正咧就可以四个人一齐玩啊！虽然个画面会好乱，但系大家都玩得过瘾啊嘛。之但系四个人玩咪要四支 joystick， 断估一个人屋企最多咪两支，咁嗰两支仲有两支喺边度嚟啊？咪要自己买，唔系又呃我哋钱系唔系啊？时速达400公里嘅赛车游戏啊，玩法同埋系统都同以前出嘅摩洛哥赛车好相似，画面质素当然唔使再讲啦。不过由于卡系以 oval course 同埋以跑好多个圈为主嘅，所以操作方面咧都易上手，但系就要好考耐力同埋集中力咯。有啲朋友会话，点解架赛车唔识转弯咁嘅？我就话俾你听啊，时速成400公里啊，如果架车仲好好弯啊，相信你早就炒咗啦。喺呢度俾少少要诀大家啦，喺每个 course 记住跑一圈要用几多油，然后用最少嘅油跑排位同埋比赛，唔好睇少个几加仑啊，对圈速影响都几大噶。讲真一句，如果呢只 game 系同 DC 一齐推出嘅话咧，都几好卖嘅。不过而家一拖再拖，迟迟都唔出。一例已經冇新意啦，而且咧其他 game 越出越好啊，所以而家睇翻呢一隻 game 都好一般嘅啫，畫面都唔算咁靚，人物動作都算 OK 啦。而遊戲故事係講有人無啦啦劫機，係咁開槍架飛機都冇事喎，竟然仲俾粒隕石打中而跌咗落雪山，咁個女主角就要求生啦。喺嗰陣時咧，唔知點解無啦啦周圍都係異形，真係唔知點算好啦。先唔好理埋呢个故事有几荒谬先，淨係见到个女主角喺雪山，衫都唔着多，见到冇冻死就已经出奇啦。焦点特写，每年都会举行两次嘅 Tokyo Game Show， 今次我哋梗係有去兼攞咗料返嚟同大家報道啦，想睇好嘢就要留心啦。真31万能盒咁收得嘢，点会唔出 game 啊？而呢一隻 game 咧，大決戰啊，除咗係一隻 SLG 之外咧，喺遊戲裏面仲會不斷玩合體喎，真係可以滿足 fans 之餘又夠絕韻啊！嗱，睇定預習咗先啦。上次喺 SS 度大受好評嘅高達外傳，今次加埋 DC 嘅強勁機能，真係各位高達迷期待之作啊！遊戲嘅玩法同上次差唔多，都係以第一身嚟駕駛吉姆執行唔同嘅任務噶。不過咧，今次唔再係孤軍作戰咯，而且咧玩嘅朋友仲可以同其他隊員發出咧行動同埋戰鬥嘅命令添嘅。但係小吉姆始終係小吉姆啊，究竟幾時有 DC 嘅高達玩啊？
由於之前在 SS 推出的成績非常之不錯，所以機力之野望現在就推出 PS 版了。 PS 版就當然會有些跟 SS 版不同的地方，例如片靚一點，機體又會多了，而其中一隻就是會發射核彈的 GP02 了。在 PS 度大受高達迷好評的 G Generation 就會出個改版啦，今次會加入好多機體同播片，聽講連就嚟出嗰隻 Turn A 高達都會有份喎，而且仲會有 G 高達入面嘅機體添啊！至於個系統都好似話會有改動咁啊，詳情係點，梗係要留意我哋報道啦。不過話時話喎，唔知道今次佢個 load 碟時間有冇改善咧？上次啊，因為啲戰鬥畫面 load 得太耐，搞到我冇曬癮啊！在街機度都掀起過一陣熱潮的跳舞機，在4月份就會出家用版了，有關方面當然會推出埋個專用控制器了，不過呢張尖體型的控制器咧，睇落都唔係幾穩陣嘅啫。示範嗰班日本朋友話跳跳下仲棘親添啊，真係見到佢哋都等佢哋擔心。之但係都好，有得翻屋企玩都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嘅，至少嗰班想玩又唔敢玩嘅朋友都可以靜雞雞咁玩啦，唔怕俾人笑，玩完仲可以出嚟威威，都幾好噶。呢隻嘢可以話係用嚟搶 fans 錢嘅，喺呢隻嘢裏面你可以玩到第三次至 EX 嘅機械人大戰，而且裏面仲加咗啲幾正嘅播片。玩開同埋儲開機戰嘅朋友真係俾佢熱血加必中咯。雖然我部超人壞咗，同埋我都好想玩啊。但是都不用搶我錢是不是啊？講了這麼久，今次 Game Show 終於有正式的畫面公開，遊戲基本上和上次就沒什麼分別的，主要是連背景都是全多邊形組成的，即是好像隻憂鬱史丁家那樣可以隨時變換視點的。不是以為全多邊形背景就一定不靚，就好像大家所見，畫面氣氛跟以前都是一樣那麼好 feel 的。不過現在還是開發的階段，大家還有排等，陰公做乜走咁快啊？哦，原來被恐龍追，今次不是玩喪屍而是恐龍之作，比形的感覺就好鬼侏羅紀了，又是那些速龍啊、暴龍啊這樣。因為今次的敵人是身手敏捷的恐龍，所以走慢一點都不行，跟 DC 那隻包黑食一樣，背景都是多邊形組成的，但是因為 PS 機能有限，所以粒粒真的粗了一點，但是總算是好的嘗試。 Square 今年就真的很多大作出，而快來出的 Saga Frontier 2 就是其中一隻了，至於實際是怎樣就要留意下一集的互動遊戲之了。聖劍可以說是動作 RPG 經典名作之一，我還是由 Game Boy 版玩起。至於今次 Legend of Mana 除了版面風格好鬼似超人版之外，還加了一些新系統，所以玩的朋友以後去冒險就不用走餐懵了。另外打人又可以 set 動作，聽落都有些像早前的利家傳說。呢只是一隻端式的立體遊戲，玩的朋友是拿住把劍周圍劈，係咁劈就可以過板噶啦。但是因為冇遠程的攻擊，所以下下都要走埋去揾命搏啊！咪話唔激啊！而遊戲的另一個賣點就是充滿妖異的角色設計，多邊形化咗之後仲係咁妖異，個女主角仲幾樣衰添，真係隨時嚇親細路哥。呢隻 game 嘅街機版真係做得幾有誠意嘅，之但係玩嘅朋友即係你哋啊，就睇唔出喎。不過唔緊要，今次 DC 版相信大家都會買隻翻去捧場嘅。雖然話而家只係完成咗 30% 左右，但係就已經見到個畫面同街機版完全係冇分別嘅啦，甚至乎係靚咗添啊！以 DC 就嚟出嘅格鬥 game 嚟講，相信除咗傾輝之外咧，呢一隻都可以話係重頭之作。拳王98的 DC 移植版就會改名做 The King of Fighters Dream Match 1999，大概分別就冇，只不過是背景轉了多邊形同埋字款轉咗咁啦，基本上同玩法係無關嘅。只不過如果以 DC 機能嚟講，相信除咗移植度高咗好多之外咧 ，load 碟嘅時間應該會勁短。以下我哋會有一啲 PS 片段俾大家睇睇，睇下大家又睇唔睇得兩個版有咩分別咧？
虽然 J League 系喺日本已经大大咁降温，但系呢一只游戏始终都系世家重头之作。今次无论系画面质素又或者系资料方面咧，都大幅度提升，加上对应 VMS 可以将球员 download 落去再进行特训，如果有得上网同人对战嘅话咧，咁就 perfect 啦。一隻玩法以 Virtual On 的遊戲，不過今次以中世紀騎士作為參考，所以無論在機體或者是武器都很有風格的，而且有多種攻擊方法，包括近距離格鬥和武器連續技、遠距離的槍炮攻擊和魔法攻擊，保證選擇多多，目不暇給，快點出就好了。由著名漫画改编的游戏，身为保卫者的你，为了保护埋藏在世界各地的遗迹和里面的超级科技，将要同来自不同势力的人抗衡到底。游戏的主角是着着一种名为 AM Suit 的强化衣，除了能够强化主角的不同能力之外，还会令主角的精神力发挥到极限，配合不同武器和敌人战斗，或者在充满危险的遗迹里面探险。而强化衣的能力亦都会随着主角成长而提升，令你使出可以更多有不同的技巧的。都是由著名漫画改编的游戏，以中世纪时代作为背景，男主角格斯一身黑衣，拿着一把更高过自己的巨剑四处寻找魔物，将他们击杀。至於能否好像漫畫版咁做到嗰種深沉恐怖而有壓迫感嘅感覺呢，大家拭目以待啦。頭兩集都得到好評嘅 Front Mission 終於宣布出第三集，今次最大嘅改變都係冇咗第二集戰鬥時嗰種機械人遊花園嘅場面，而且仲加入咗唔同嘅試點。另外，機械人嘅機師竟然仲可以走出機艙，相信必定會令到戰鬥場面更加多變化。第五位 ，I'm Jammer Lemmy， 上一集大受欢迎的音乐游戏 Proper 的续集，啲公仔继续系咁得意，玩法胜在够简单易学。第四位 ，The King of Fighter 98， 虽然 load 碟时间依然好长，不过 PS 的机能都可以话移植得好好噶啦。第三位 ，The House of Dead 2， 画面一流，加上好多新嘢，绝对系120% 移植作品。唯一的问题就是支枪唔够好用啊。第二位 Siphon Filter， 是啊，依然是他啊，你打爆了未呢？如果未的话呢，记住要留意跟住下来的内容，今期还有新的秘技啊。第一位 Marvel vs. Capcom， DC 首个 2D 格斗游戏，都是那句，绝对移植作品，最正的是玩过的人都讲一句，乜要捞碟的咩？当你见到成班人向住你开枪的时候，最方便的方法当然是向住他们身边的油桶射埋去，一爆即死晒，耶！玩呢一版就千祈唔好揾命搏，好似而家咁，个掣喺对面啊，但系你一爬过去就会俾人当活动靶咁吊住你射，所以最好就喺度等，等班蓝衫人同埋白衫人枪战嗰阵时，你先爬过去，咁就冇人见到你啦。千祈咧唔好听人讲话射咗几个白衫人之后就趁住空档爬过去，因为白衫嗰边会不停有人咁出嚟噶，教你咁做嗰个用咗金手指就话刀枪不入啫，你冇用啊嘛。爬到过去之后，熄埋个掣就可以有 checkpoint 咯。记住啦，走嗰阵要睇到下面搏紧火先好喐啊，唔系咧又会变咗活动靶噶啦。嚟到呢个位置，最好先掉咗个手榴弹去墙角先。点解？事关你一落到去就会有三个人喺角落头度出嚟啊，仲有一个咧会揾手榴弹掉你。虽然人哋话企喺最高嗰层就唔会俾人用手榴弹掉中啊，之但系三对一唔着数啊，仲要做多次活动吧？你制唔制先？一于咧就唔好俾佢出世，慢慢咁落去攞个 viral scanner 睇完条咸鱼。斯斯然咁攞個 checkpoint 唔係仲好？
你睇下，佢哋三个咪喺度好安详咁瞓觉咯。喺呢度下面会有两个着住避弹衣嘅人等紧你，你冇用金手指就梗系唔好跳落去啦，掉个手榴弹落去先，听住个阿叉大叫佢个遗言之后，先至落去都未迟。嚟到呢度，上面会有一个枪手同一个掉手榴弹嘅敌人。呢、这个时候就唔好扮英勇啦，横掂就过板啦，冲去个货仓度先啦。唔系就真系死咗都唔知咩事啊！死完仲要俾朋友笑啊！唉，梗系唔好啦。有人咧就教你掉个手榴弹过去喎，之但系如果时间夹得唔啱咧，会好容易啊俾人冲过嚟围住咧，系咁射，所以最好就射爆嗰啲油缸，佢哋未落地就飞开咗，系咪好型仔先？过板之前就要 cobble lift 上嚟，个掣咧就系俾人射紧嘅位置，射几枪就 OK 噶啦。但系咧示范嗰个人咧喺度等 lift 嗰阵时话好无聊，所以至射到个掣咧出晒烟嘅啫，大家唔使紧张噶。呢一版一开始就会有三个着住避弹衣嘅人冲过嚟啊！呢、这个时候咧，梗系要当机立断，揿个 start 就系转武器啦！一嘢 M79 就会帮佢哋收晒工啊！你唔系连一炮都悭唔到。有人话隧道口左边系不死位啊，之但系我就试过企喺嗰度啦，就俾人用手榴弹炸到飞起啊！唉，不如咧就喺右边跳落嚟，跟住就入埋个山窿度射翻佢哋，转头仲好啦。入到个山窿入边咧，啲人就唔会掉手榴弹噶啦。而啊，就算上面嗰个真系不死位，你话啦，面对面而射啲啊，定系企咁高而射啲啊？而且人哋净系话嗰个位手榴弹系掉唔到嘅啫噃，冇话枪系射唔到啊。唔系又想叫大家企上去做活动吧系嘛？唔通又系金手指作怪？玩呢版嘅时候，大家可以用支夜视枪玩射鹿公仔游戏啊！但系如果唔惯用呢支枪嘅话咧，都可以用其他枪玩 headshot 嘅。事关射唔中，仲可以同人搏火啊嘛！总之你想点就点啦。临过板嘅时候，前面就会有三个着住避弹衣嘅敌人，你可以用一个手榴弹炸瓜佢哋，又或者连环 headshot， 咁就要睇下你劲唔劲啦喎！我哋做得高手就梗系劲啦。呢度一开始记住向右转，之后走到道闸做咧就要好型仔咁碌入去，如果唔系咧就一定喺度等烧死啦。不过讲就易，要好好练习下先得啊。记住入闸之前咧先要换个手榴弹，一入去就掉出去，咁就可以咧炸死晒过路嗰啲傻仔噶啦。之后咧就乜都唔好理，走到个电脑前面，记住要攞咗个 checkpoint 之前咧，掉个手榴弹上去炸嗰两个傻仔。点解？做定啲预防措施啊嘛。你冇用金手指噶，如果你唔事先做低佢哋，之后咧你就会好开心噶啦。仲有啊！一搞部电脑就要连揿个上掣同埋三角掣，唔系转头就会俾个大佬炸死你。一攞完 checkpoint 就要跟住个画面向上爬去攞毒气丸，记住一定要快，慢啲都会俾人炸死。上到嚟攞完毒气丸之后咧，就要将佢掉落去一阵间嗰个位置内，咁就可以搞掂个大佬同埋炮机噶啦。记住用其他武器搞佢唔掂噶。呢、这个时候你会发觉，先前攞个手榴弹炸死嗰两个傻仔，原来系咁伟大嘅事嚟噶。唔通你想学人咁冲上去强行轰死佢哋咁应？你用下个脑啦，唔该。游戏配件多面睇。出啦出啦，终于等到电车高二出啦。老实讲啊，电车高咧可以话系一隻几另类嘅游戏嚟嘅。事关咧 game 里面咧，你除咗控制架车嘅速度之外咧，基本上乜都唔使理咁滞噶啦，剩翻落嚟就系睇风景嘅。所以中意嘅人就会好鬼中意做司机嗰只感觉。嗱，出新 game 又点会冇新手仔啊？跟住落嚟会带大家睇下单手控制台。
嗱，左面咧就係前面個手掣之，右面嘅就係新野單手控制台啦。講到呢一個控制台，其實佢同而家嘅一般新型火車嘅控制台係一模一樣嘅。不過咧，有啲人就覺得佢好似外觀簡陋咗啲噃。而在玩的時候都幾順手，除了響安真係一隻手搞掂。咦？點解個 two play 位插咗嘢嘅？唔通可以玩雙打？哦，原來係可以用腳踩噶。至於咧，我哋跟住落嚟咧就會揾個專家評下個新手掣啦。咁今次新同舊嗰個手掣分別咧，就係佢除咗單手控制之外咧，如果各位玩者係玩慣咗街機版嗰個手掣嘅話咧，可能分分鐘會唔習慣新嗰個手掣嘅。咁另外喺控制嗰方面咧，比起兩個手掣嚟講，單手控制咧就一定會係方便咗好多噶啦。咁最主要另外單手手掣咧有一個唔係太好嘅地方咧。就係好容易會出現一個站內加速嘅情況噶，有好多時咧，如果你喺車站裏面剎緊車嗰陣咧，突然會回翻中嗰陣咧，可能會唔小心掹落咗一下，咁咧就已經係計咗站內加速噶啦，所以咧各有個好處咯。喪屍又嚟啦！同只 Power Stone 一樣，因為都係用 Naomi 開發嘅緣故，所以今次 DC 版基本上係100% 完全移植。同街機版最唔同嘅地方，可以話係多咗個 Training Mode 啦。話就話 Training 喎，但係啲 Mini Game 仲難玩過隻正 Game 啊！陰公。另外咧，呢隻 Game 咧有好多分歧點嘅，所以好襟玩，都真係咧唔知要玩多幾多次啊，先至可以玩曬咁多條路啊。不過咧，唔講你又唔知喎，原來咧隻隻喪屍都有名噶。嗱，攞住兩把斧頭嗰個咧就叫做 Johnny， 會掟飛刀嗰個咧就叫做 Mickey， 都幾古怪嘅。但係玩槍 game 又點可以唔用槍呢？隻 game 就唔錯啦，咁把槍又點呢？即刻同大家睇睇啦。嗱，呢把咧就係 DC 專用嘅槍啦，外形咧實在非常之古怪嘅。佢後面咧有個十字掣嘅，係用嚟咧揀嘢好方便嘅。而家咧，我哋拆開佢睇睇先，好似好多嘢喎。嗱，呢個就係槍柄嗰位咧，係有粒圓喺度嘅，令到把槍咧更加聚手。上面咧就係十字掣嘅組件啦，原來咧話有咁多嘢喺度喎。呢個就是 save card 的插位了，因為只有一個緣故，所以插了震動 pad 就沒得 save 了。細細粒那裡就是紅外線發射器，前面的 lens 就是用來將光聚焦的，看下去很兒戲哦。個掣就是這樣按下去的 micro switch 上，但是就非常之不好用了。個掣拉的幅度要很大才有反應，非常之緊。不過值得一讚的就可以對應個電腦 mon， 而且還準了很多添。晒翻 filter 自由选版，喺游戏进行之中揿暂停，将 cursor 移到 select mission， 然后顺次序揿实左 R1 L1 select 四方交叉，然后就会发现所有版数都能够去到噶啦。加强版武器喺游戏进行之中咧揿暂停，然后 cursor 移到 silence 9mm， 然后咧顺次序揿实左 L1 R2 select 四方交叉，然后成功嘅话你就会听到一声 understood， 之后所有武器都系一枪打死敌人嘅。令敵人減弱，在遊戲之中按暫停，將 cursor 移到 map， 然後順次序按實右 L2 R1 交叉，成功的話就會聽到一下笑聲，敵人的體力就會下降，那就可以容易爆機一點咯。Expert Mode 在標題畫面順次序按實左 L1 R2 select 四方圓圈交叉，成功的話就會聽到一聲 Damn it。遊戲裏面嘅敵人嘅 AI 就會大大咁增強啊！有信心嘅話咧，就不妨試下咧。裝甲騎兵增加可使用機體及全 parts。喺 PS 開機畫面出現之後咧，撳實 Two Play 嘅掣 ，select start 三角圓圈交叉四方，成功嘅話就會聽到一下音效。進入遊戲之後，去到格納庫可以發覺可以使用嘅機體增加咗，而且 parts 全部齊備。
Colimarac de Rally。 在输入选手姓名的时候，输入不同的字串会有不同的效果。以上的秘技可以複合使用，想取消的话只要将字串输入多一次就 OK 的了。另外这些秘技只是可以在 Rally Mode 或者是 Time Trial Mode 使用。Next week release， 各位恶魔召唤师留意了，八号又开 banner， 另外老虎仔护士只高尔夫球都出了。一句讲晒，你会不玩这只 Dance Dance Revolution 咩？SS 出 game 方面就一如现在的走势一样，只是懂得心跳啊。出了一轮之后 DC 又剩下一点了，不过这 Buggy Hit 听说都不错。话时话在 Staff Road 玩奇怪的东西已经成为了一班制作大佬的习惯了。今集他们将一些 Game Show 和 Toy Show 的得意东西剪了下来给大家看，见他们这么有诚意，那大家就捧下场咯。